好，又嚟到我哋嘅節目《國際自由行》第7集。咁今次我哋嘅節目主題呢，就係呢個人在旅途灑淚時啦。咁我先介紹自己先啊，我話會長傑。咁啊，大家可能之前幾日都聽過把聲噶啦。咁今日呢，我哋有3位嘉賓，亦都係我哋本會嘅一個最 hit 嘅組合，人稱呢個喪爆鐵三角。咁我介紹下3位成員先啊。第一位，我哋嘅黎公子黎老明。大家網中人各位好。我哋基本上咧嗰啲名就啲朵就夾起嘅啫，基本上其實事實另一回事嚟嘅，大家聽完就知嘅。所以佢又人稱呢個韓國妹殺手啊，其實。咁佢哋第二位之前都出過聲噶啦。咁啊，我哋嘅香香公主。大家好啊，我唔係喪爆鐵三角，我係靚女嚟噶。咁最後一位啦，就係我哋嘅阿達。咁多位你哋好，我係第一次上嚟講嘅，不過我相信你哋將來都好多人會識得我噶啦。認得佢把聲咧，就係講廣東話最唔正嗰位咧，就一定係阿達嚟噶啦。基本上。咁我哋就正式開始今日嘅節目啦。咁首先呢，我哋就講下我哋去旅行，成日就都其實人生路不熟啦，可以話。咁當然會有機會俾人呃，甚至有機會呃翻人轉頭。咁或者我哋講下點樣俾人呃先啦。咁阿達可能比較多啲機會俾人呃噶啦，我諗你可唔可以講下呢？因為我生性岸直，咁啊可能有個樣生得 baby face，啲人以為我好好恰。咁咧講起我俾人呃嘅經過，要講某一年去呢個泰國，就喺個曼谷，我想參加個太皇廟裏邊嘅入去睇呢個嘅皇宮。咁門口咧就有班嘟嘟車嘅司機喺度，成日都同我講話 close today close all he close， 跟住話點樣閂門啊？今日唔係泰國嘅 holiday 喎。原來佢就話呃人嘅，其實根本冇閂門，只係咧佢想騙你，就帶你去第二啲地方買嘢購物嘅。咁跟住上咗去架車之後咧，即係嗰架叫做黑車啦，即係入到上咗車。咁嗰個車就兜你沿途買嘢購物啦，咁啊跟住帶遊下花園啦。咁原來啲司有着數喎，佢有佣分嘅，帶你去。雖然你唔買嘢都得，但係佢又會有啲入油折扣券俾翻啲司機嘅。咁變相你就嘥咗一日或者半日時間喺佢架嘟嘟車喺個曼谷市嗰度兜來兜去。咁終於第二日我就冇理嗰班嘟嘟車司機啦，橫衝直撞直踩入呢個皇宮裏邊變相問翻裏邊啲人，唉傻仔，都唔識聽佢哋出邊人講，係專呃遊客嘅。下次見到佢哋唔好理佢哋嘅。咁變相之後，下次喺泰國坐個嘟嘟車就小心啲啦。咁佢哋揾食嘅，不過就我啲咁善良咧，咩呃都冇辦法啦。定係啦，我都相信啦。好鬼悶啊！下位啊，阿香唔該，到你。不過其實佢唔係喎，佢嗰啲咁嗰啲嘟嘟車司機好收你車費啊？係冇嘅。冇車，即係唔使收車費，車你周圍去玩啊？唔係啊，車我去周圍啲購物商店度買去唔知咩泰國嗰啲，你知好興嗰啲紀念品嗰啲紀念品啊，其實邊係紀念品都唔靚嘅。咁你上車嗰陣，你唔係講定幾多錢嘅咩？上車嗰陣佢話佢講到好好人啊，佢話今日皇宮咧就閂門啦，咁咧就會帶你去其他景點玩。咁但係啲景點咧就唔係去景點嘅，根本就講咗幾多錢先㗎？咩意思？即係譬如邊個景點 ABC 景點，100 匹咁都有個價錢㗎。佢就扮到好人，我先上車啫，就唔收錢。傻嘅你真係唔收錢嘅，真係搞錯。貪小便宜啊，好明顯係。咁我善良啦嘛。搞錯你係咪即係成日去開旅行嘅人嚟㗎？無端嘅就咁啊！呢啲同電子零件都冇分別嘅，就係同啲阿婆係咪先？搞錯啊！免費午餐你有冇搞錯？我唔講對住你，唔係啦，有錢賺啦！我都諗住啲阿婆先中招咧，後生女啲大佬。對住你都有錢賺啦！本會支持我作為會長要講句。搞錯啊！無端人唔使錢車你周圍去呢啲咁啊，真係。係啊，咁小便宜。我諗住真係冇人信嗰啲真係得㗎喎，後生。你真係深山咧，吉開你埋內臟都仲掂啊！真係。搞錯。吉都吉你，睇樣嚟吉㗎啦。你唔好話啊，印度其實都有啲咁類似嘅情況，即係個司機會話聽咧，喂呢度close 喎，你唔好喺度啦，我帶你去邊度玩啊咁啊，或者喂你要去邊度咧？人哋可能收500，你就收100嗰啲，話一聽到佢勢色唔對啦，係嘛？我哋咁醒目點會中招啊？女士要小心啦，有時。係女士啊，女士。你講開印度咁啊，唔係淨係去玩啦，你住嗰啲都係啦。有次我試過個嘟嘟司機同我講話間旅館俾人炸咗，都係咁啦。係咯，即係其實聽你人哋喺度鬥吹，咁你睇你信唔信啫嘛，係咪先？唔係啦，去旅行點解咁唔小心㗎？咪咯，真係渣啊你！喂，公子到你啦，你有咩？你俾人點呃法？威嘅嘢喺度試過俾人威嘢，基本上因為實在太多，我都唔好記得清楚。我要翻去組織一下先，下先講俾大家聽。
會長，咁啊嗱係啊，我都係老實講，我就點都醒過啱啱嗰個咩阿達嘅，咁啊都係初出道嗰陣時俾人呃啦，其實好老實講。咁啊嗰陣時其實大家有聽過之前啲節目都知我第一次去旅行去雲南啦，就咁嗰陣時其實雲南昆明有個好出名嘅景點啊石林啊，可能應該去昆明都冇可能未去過噶啦。咁因為嗰陣時咧就要去市區嗰度咧坐嗰啲 van 仔入去嘅，一係你係跟團啦。咁我本住自己雖然初出茅廬啦，當時都，但係一個心口孭住個勇字咁樣啊，自己坐車去。咁嗰陣時係懶醒啊，其實。咁市入邊咧好多 van 仔咧，就有個阿嬸啊揦住個牌石南，咁喺架車喺個市入邊周圍兜咧，就嗌你啲人上車話去石南小巴嗰啲係嘛？係啦，小巴。咁我當時心諗，成條街咁多車，咁我梗係以為自己好醒啦。嗰陣時揀架差唔多坐到滿嘅先至上車啦，因為嗰啲車一定係上滿先至出發嘅，喺度不斷兜客兜到滿為止。咁點知一上到車就揦嘢啦，原來除咗賣飛同揸車嗰咧全部妹嚟嘅，一上車咧就嗰啲妹咧就全部落晒車啦。哦，咁你就做咗佢哋嘅新妹啦。咁我唔係做妹啦。咁我開頭又諗住嗰陣時又唔知啦，諗住可能即係應該好快滿嘅，結果嗰程車咧就其實坐車係要坐個半鐘嘅，但係咧結果用咗5個鐘先由昆明去到石林。你咪等唔滿啲客？係啊。不停喺度，即係你其實就即係好似我哋坐 van 仔不停喺度等客啫嘛。佢唔係等咧喺度兜咯，好似啲香港啲紅 van 咁樣咯，不斷喺條街兜咯。咁你咪抵咯，個半鐘坐到5個鐘。 5個鐘免費喎，行唔到去咁就唔使搭車。落車啊嘛，唔行啊，我坐過第二間啊嘛。係咯，就唔係租個車踩去。仲未揾公安啊嗱，找公安奶。公安奶話齋，公安都一樣嗰班人。唔係啊，都係奶冇橙啦。公安換件衫做埋司機啊，可能佢係導遊連司機。通鎖入腳啦，係咪先？呢啲時候就唔使講嘅。咁你係咪旅客都知？我諗嗰個去北京都類似咁嘅情況，都係我去長城又係有啲咁嘅麵包車咁樣，又係等咗好耐，成2個鐘都唔開車，好似阿傑咁樣。大陸嗰啲我唔知，我未翻過大陸。冇啊，上大陸唔清楚。都係之後嗰啲又係車你去買嘢啊、傾坑嗰啲啊，嗰啲太普通啦，唔講啦，我就。反而我試過有一次去我去印度嗰次咧，有一次我包咗個嘟嘟啊上去睇日落咧，喺個山上面睇日落。Monsoon Palace 啊？係 Monsoon Palace 係冇錯。嗰個嘟嘟車司機咧上到去之前咧，同我講係150啊，咁要講價噶嘛，我帶佢100啦。咁啊上到去，你知係夜晚黃昏嘅時候咧，走咧咁啊臨上翻車咧，佢問我邊架車係我嘅？我話呢架咯。佢話你點知啊？我話你架車零零舍舍嗰張凳爛咗啲啊嘛。咁跟住佢話而家咧我車翻你落去咧，我要收150咯。佢話如果100我唔車翻你落去，其實喺個山上面睇一個日落，你知啊幾高啊。跟住冇幾耐咧，我同佢講咧，咁我哋幾個女仔咁，我同佢講，我話唔緊要啊，咁我照俾翻150你咯。我不過聽日我諗住包你架車嘅，如果你咁樣對我聽日一定唔包你架車。跟住嗰個嘟嘟車司機就褪，佢就話講下笑啫，得100，講笑啫。其實我覺得係睇下你當時點樣去對嗰啲人，點樣呃你嘅人啊。如果你嘅反應係快過佢咧，佢可能就好似而家咁，即係 OK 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你真係撳住俾佢攞噶。你諗下個山上邊喎，大佬，仲要夜媽媽睇完日落咗幾鬼黑啊？點落翻嚟啊？停翻？我話俾翻50你，俾部車我揸埋你落去，點話？真係，呢啲嘢唔使你話事。仲冇車照租，架車都唔劏得㗎啦，俾你揸完之後。咁呢啲見仁見智啦，係咪先？上落山分鐘你用埋佢攞部車落嚟都冇人知啦，係咪先？變個蝙蝠車落坑好唔好啊？好嘅，好啦。但係其實如果你又講好似旅行咁樣，大部分咧都好似係交通嗰度會俾人呃多啲啊，係嘛？你咁啊就買嘢啦，翻大陸先多啫。買嘢就講真，預咗俾人呃㗎啦。不過係最後你買嘢個價錢，你自己覺得抵唔抵咯？應該話。係啦。咁俾人呃嘅呢啲梗有啦，嘗試嚟啦，基本上。見啲外地人。你有冇聽過頭先有個會友話，我聽佢去東歐試過咧，就係咁啊，街邊一個男仔啊，佢話咧行到街度有個女仔漏嘅，即係大家傾幾句啦。幾靚仔啊！係你知邊個係嘛？咁啊傾幾句啦，傾幾句嘅，我入去上飲杯嘢啊咁啊帶咗佢去一間餐廳度飲嘢，飲完嘢之後咧跟手妹落咧埋單咧，好似大陸嗰招咁咧，就嗰杯嘢可能1000蚊喎。港紙。係啊。即係其實東歐嗰個水費即係好平嘅啫嘛，係咪先？跟住冇幾耐咧，冇辦法啦，你都上咗去飲完嘢啦，係咪先？即係撳住打啦，你要俾錢啦，係咪先？擺到明係佢不住美式引誘嘅男會員啦，所以係咪咧？嗰個男會員大家知啦，係咪先？知啦，即係原來真係會有啲咁嘅橋嘅喎。唔係，我係奇怪有人受咯，其實唔係有啲咁嘅橋，我唔奇怪咯。橋唔怕舊，最緊要受。你咪係一個例子咯，啱啱？嗰個例子咯。我係俾嘟嘟車騙嘅，我未俾女騙過。唔係啊，聽講你好似俾人非禮喎，你講我聽下。非禮
嗰啲係男性司機嚟啫嚇，都唔係異性。司機男性都係非禮嚟㗎，咪咯？你既然被騙都講埋唔爭，再俾人非禮埋啦，係咪先？嗰啲係咁依抽下水嗰啲啊，無謂講出嚟啦，呢啲就。哇！嗰啲仲唔係叫非禮，叫咩啊？精彩頭先講得。喂你呢啲反應哇係呢啲先要講喎。呢啲就未騙色嘅，只係抽下水咧。就話說我之前去完中南半島翻嚟，就喺柬埔寨坐個嗰啲電單車摩托車司機去翻呢個吉口市，咁啊跟住一上到摩托車去帶我去市附近兜下圈啦，周圍兜，跟住隻左手有不規矩嘅動作啦，就喺我嘅大髀上下移動隻手。朋友，今晚你有冇酒店住？如果冇嚟我屋企住好唔好？我話唔好，我有男朋友屋企等緊我，咁先甩到身。如果唔係，真係俾佢成晚纏住，咩點算？嗰個嘢我諗都係應該同性戀㗎啦。哇，幾高難度喎！開緊電單車仲可以空一隻手出嚟摸你大傻髀啊！嘅，你都得啦，係咪啊？我唔得㗎，除非後邊嗰係女仔啊！哦，咁即係得啦。搞錯，摸你大髀嗰條友真係盲嘅，基本上。你係咪攬人嗰陣時，人哋誤會你對佢有意思啊？喺後邊攬住人啊，坐電單車嗰陣。唔使攬㗎，都電單車嚟。電單車嚟㗎，電單車嚟㗎。電單車都唔使攬㗎，搲人膊頭都得㗎啦。可能佢就係喺後邊攬人哋條腰，人哋咁咪又難唔會咧。喎，揸住電單車喺後邊摸你大髀都有。可能佢都已經熟手㗎啦，已經摸。可能係攬人嗰陣時唔覺啲手指咧捉到人哋啲敏感部位，搞到人哋有反應，咪摸你咯。你係咪攬住人哋嗰陣時，你對手唔規矩先啊？可能係啩，可能我又生得中啦嚇。唔係佢可能咧點樣咧？可能咧佢黐得太埋嗰個嘟嘟司機啊！你明唔明？攬住啊嘛，係咪先？可能你唔覺意真係有啲即係唔應該硬嘅地方硬咗，頂一頂到人。我就係話正常坐電單車尾，嗱我自己都成日坐車尾嘅電單車，咁我通常我都唔會搲，除非佢開得好快，如果唔係我都係輕輕力護住佢膊頭一頂窿。你係咪喺後邊紅抱人哋啊？乘機何止紅抱啊！直情調埋我仲係司機添啊！好似天若有情咁樣，我攬住佢咁樣做華啲啊嘛嚇！有冇食薯條啲茄汁響嘴角流出嚟啊？一路咁啊冇喎，啱啱嗰日冇茄汁帶起身度，不過有盒檸檬茶，跟住踩到燒皮，跟住跣胎啊，炒車跟住就咁啊幾好咯。結局就係咁樣樣啦。結局就係你話係咁啊，係咁啦。係啊，你咁都基本上都算係驗住嘅，我覺得係咪呢啲呢啲係騷擾嚟㗎，冇乜幾好㗎啦，算係㗎啦，以佢咁嘅質素，憑你咁嘅質素都有人搞你就算啦，唉，真係。講翻我，你講先啦。你講，我就想話喂，黎公子你咁大聲，黎老明先啦，你講下。係咯，我其實都基本上咧，我飛機上嘅第一次咧就係咁樣嘅。話說當時咧，我就坐喺3個位嘅飛機座位編排啦，咁我坐邊嗰個，咁左手邊咧就坐住2個韓國飛翻去韓國嘅女仔，啱啱喺度紐西蘭讀完書翻去嘅。咁啊，我梗係懶醒啦，揦住嗰啲咁嘅碌屎，即係韓文對英文嗰啲啊，即係揦住喺度問佢啊，即係扮晒呢樣嗰樣啦，跟住又讚下佢啦。點知就出事啦！嗰晚咧就獻出我第一次。點解咧？因為當時咧，可能個女仔咧就以為我講嗰句説話讚佢咧就好有意思嘅對我，跟住之後咧，無論食飯又好、瞓覺又好咧，佢啲手腳咧一定係黐埋我度，甚至瞓着咗一直就成個人攬落我度嘅，搞到我心裏面個心仔心如鹿撞下咁樣，即係成晚攞拎都瞓唔着，搞到我。我驚你講一句咩鬼嚟㗎？你咪發夢啦你！我講一句咧就好簡單嘅啫，之前喺紐西蘭咧，如果啲韓國人都教我嘅，嗱你一定要識女仔咧，即係溝女咧，呢句就一定掂㗎。係邊個啊？陳先生幫邊多？咩嚟㗎？或者簡單啲講叫陳先生幫邊多？陳先生幫邊多？即係講你好靚。但係即係俗語啲解，即係話你好正咁嘅意思啦，可能係。但係其實我坐我隔離嗰個基本上質素咧就 OK 嘅啫，普普通通嘅啫，有啲咁多身材咁大把啦，欣賞佢少少啦。咁啊講句之後咧，就發生咗咁嘅事件出現啦。咁啊到而家我好難忘嘅，因為基本上嗰次第一次都係最後一次。我希望成日都有嘅，但係有時坐真嗰啲唔好意思，坐埋啲阿禪啊，啲即係唔知係男人定女人嘅短頭髮嗰啲啊，基本上好難講出口㗎嘛，咪先有時費事瀨嘢就無謂啦。咁下次。但係你話你有2個女仔㗎喎。係啊，我之後想同佢講話，我不如坐喺中間，你2個坐喺我側邊啦。但係佢哋又唔肯制啊。但係我覺得喂，呢個可能性咧，你飛幾個鐘先最緊要？我話紐西蘭飛韓國嗰陣時好似11粒鐘喎，哦，11粒鐘都有可能嘅。如果上機第咧，粒零鐘開始已經有動作㗎咯，佢基本上直接到落機。你估我哋韓國妹殺手真係浪得虛名啊！而家哦咁啊，呢個稱號人哋俾嘅啫，基本上唔係我佢個質素係咁上下嘅啫喎，大佬。佢人先講嗰個韓國妹冇乜質素嘅啫喎，你都係假假地，點都係韓國妹先啦。所以我用住呢咁嘅伎倆去到韓國，照樣係咁用。咁得唔得？就掂啦！每問路都靚女一定翹住隻手帶我上去，哇幾鬼開心啊！你信唔信佢講嘢？點解去韓國冇人翹我隻手嘅？翹埋佢隻手喎，跟翹住佢隻手跟手喺度講喎，你信唔信啊？呢個可能性。
有啲一定係質素啊嘛，完全冇可能啊！我覺得冇乜可能憑你咁嘅樣子點可能啊，大佬？你咪活像你自己幻哇！你我幻想世界，好掂啊，韓國知唔知啊？我連自己韓國名都知啲咩啊，叫做仰猛啊，知唔知啊？好敏啊！啞文點解？仰猛就真係黎明嘅韓國名啊！也猛哦，係佢哋教我嘅仰猛，啞也文。文也文也武，唉，唉呢個可能性好細，我好質疑呢個古仔嘅真實性。絕對係真嘅。唔緊要啦我連自己本日記都寫低啊！我聽咗好多次我哋公開俾人睇啊！得攬住個手喎，你每次去韓國有人翹住你手帶你周圍去喎，第二個就好難講，佢以阿黎公啲嘅質素真係難講啲，咪咯。一唔係咯，定冇問題啦。難講啲就識咗誒，因為我識到當地人都話你即係你咁嘅條件咧，喺嗰度好搶手㗎。點搶法啊？幫手去又溫柔體貼啦，啲人肉市場嗰度好搶手係嘛？但係你咁瘦，邊一忽值錢啊？但我唔係睇我講瀟灑啊嘛，即係我覺得香港嘅男仔咧喺即係亞洲嚟講咧都個聲譽幾好嘅。係咯真係係啊，呢樣真係啊，亞洲嘅聲譽幾好嘅，即係好多人覺得啊，你哋香港啲男仔又體貼啊，有風度有風度有啊， gentleman 咯有個台灣妹同我講過，佢話啊，你哋香港啲男仔真係好得意。我第一次見啲香港男仔咧孭細路㗎咋，孭細路啊，即係 B B 嗰啲咧。哦，佢話我哋台灣男人唔會孭㗎。佢話點解你香港男人會孭細路？我點知孭細路做家務㗎？呢啲其中一份嘅，即係一份嘅工作嚟㗎咋。呢個家陣我哋去旅行，基本上啊，所有男性都識自己煮嘢㗎啦，真係叫啲女仔分都唔識煮添啊，真係啊！去到啲青年旅社見到嗰啲揦住個沙煲罌撐發緊夢咁，唔知做乜。我食完佢仲喺度揦住嗰個撐下咁，我真係，我心諗嫁着你呢個真係出事嘅。咁嗰個係咩地方嚟㗎？來自哇！我咩地方都見過喎，真係紐西蘭啊、澳洲啊嗰啲冚唪唥都有喎。都係唔識煮飯，齋個 pan。亞洲嗰啲女仔就唔同啦，遇住啲韓國妹、日本妹嗰啲咧，啲煮餸咧真係好一流。 O K 嘅，因為佢煮開啊嘛，係啊。哦我有時想走話係喂，我唔得閒煮，可唔可以請埋我食咧？通常都會帶我請唔請埋你食啊？間唔中得咯。送頭送尾啊，剩低嗰啲啊可能係都有骨頭嘅。有嘅啦，大佬，我一出招啊，大佬，有招咩出招一定即係嘅啦。憑你咁嘅質素，有咩嚟一去咪又係嗰句。咪係咯大家網中人唔好俾佢哋所謂嘉賓誤咪解，我基本上我質素係好高嘅，其實唔好聽佢哋講，佢哋妒忌嗰啲咁講好嘅啫。正嗰句，識咩句啊？幾多句日文啊、韓文啫。哇，掂㗎啦，有嗰句已經，知唔知啊？一句夠㗎啦，日文都係一句㗎咋，不過日文一句留翻阿達佢講啦。我唔識嘅。你識嘅，可成年日文。嗱，反而咧，你話如果講開呢啲嘢咧，我當年同阿香香公主一齊去印度咧，我係親眼都目睹咗些少嘅。我唔好話你得啦，最緊要。嚇，係你就得啦，唔好賴埋香精落水。啱。啱，咁唔係喎。嗱，嗰次點解咁印象咁深刻咧？就其實咧嗰陣時同阿印度嗰日都提過啊。咁啊，同阿香佢哋成班人咧包咗架車，嗰啲四驅車啊、接仔咁樣啦。接仔嚟。嚇，咁啱嗰時我坐車尾，咁啊咁啱咧撞入印度啲僆仔學生咧放學啊，好多揸住電單車。咁阿香咧就係咁喺架車度咧同啲僆仔揮手，又飛吻啊、傾坑啊。咁跟住咧，啲僆仔咧，哇！見到哇幾鬼興奮啊！哇！跟住後來我坐喺車尾度，我望住後邊班僆仔，哇！有啲直頭雙手離太大佬揸緊電單車喎嗰陣，係咁同阿香揮手。哇！跟住我見佢哇越懟越埋啦，哇！跟住有個僆仔真係爭啲成架車懟咗埋我哋車尾嗰度，搞到。跟住佢同我講：喂，你唔好再同佢揮手啦，發生意外啊！我一聽到即刻唔同佢揮手咯。大佬，我坐車尾啊，撞係真係撞啊！你問佢成架車。哇！肯定係新名人士啦。彈起啊！我真係冇諗到佢咁誇張，兩隻手離開晒喺度揮手咧咁，即係佢哋好雀躍嘅呢樣嘢。佢哋做乜咁興奮揮手？啲無啦啦。我靚女咯。哦，就咁簡單。所以我頭先話一定係新名人士咧，嗰班基本上。搞錯。揸緊盲人電單車啊！盲人電單車有手粒嗰啲咧，明話揸住會知幾時啊，剎車幾時啊，加油啊咁之類咁嘢噶嘛，有特製噶嘛。哦。係嘛，大腳。所以就可以同香姐揮手，仲要兩隻手唔扶住個電單車。大佬，我咁嘅級數，你都話唔承認嘅，佢哋咁嘅級數更加唔使講添啦，係咪先？但係如果其實講咧，嗱，我哋頭先講咧就俾人呃啦，咁有冇試過呃人啊？你哋？我講先啦。你唔好話你欺騙人感情，我冇人信㗎喎。傻啦！你知我從來唔欺騙人感情，我哋啲真愛嚟㗎嘛。欺騙感情嘅啫，佢有嗰個你嚟啫，有本事俾人欺騙感情，佢恨到啦。我啲真愛。你有機會欺騙人都好過你成世都俾人欺騙嘅。係咯，成日聽你講悲死更難受啊！我真係呢啲嘢。我就係唱首歌俾你聽，陣間阿傑版啊。咁啊，有一次我去台灣，就去咗台北一間叫吉 house 啦。咁就好夜啦，成11、12點夜晚黑先到噶啦。咁我揾唔到嗰個間 house 嘅主持人喎。咁咁啱有個鬼仔咧就好幫手，咁啊帶咗我去某一個床位度瞓覺。咁我就俾錢佢，唔係嘅，我都係住喺度嗰啲人
住客嚟嘅。咁我話嗰個主持人去咩人啊？主持人去咗邊啊？我都唔知啊，因為太夜可能去咗瞓覺啊。咁啊，真係喺度住咗晚啦。咁第二朝想揾個主持人嗰陣，又未起身。如果話要第二日要坐早火車去第二度咯，我變咗嗰晚咧就住咗晚免費嘅床位嚇。好無恥啊！係就唔係佢唔想俾嘅，我諗係佢見唔到個人啫。係咯，見到個人佢都扎扎唔想俾噶啦，肯定係。係啊，成機敲去5點鐘未起身，天蒙光嘅時候仲走都走唔切啦。呢啲揾嚟鎖住我話唔通。我試過嗰年咧去尼泊爾啊，咁咧去尼泊爾好興咧就係用以物換物嘅形式去買嘢嘅。當時咧去尼泊爾嗰陣好興嗰啲咩嗰啲腳架刀啊嘛。咁我哋點咧喺香港咧買定啲珠耳繩啊、頸鏈啊、戒指啊嗰啲咁嘅嘢咧，帶晒喺身度。我哋買咁多刀都唔入得香港啊！雖然未開封得㗎，未開封嗰啲都係可以嘅。咁咧我帶咗之後咧，咁啊拎個一路行，因為我哋行咗唔知43夜嘅山啊。咁啊行嘅過程裏邊咧，你知上咗山區嘛？跟住啲女人咧，你啲山區女人咧少見啲城市女人。咁啊嚟到見到你戴啲咁靚嗰啲咁嘅珠耳繩咧，咁啊，假嚟嘅。我哋係知係假嘢啦。咁佢哋咧？咁佢哋就咧問我哋，呢啲係幾錢啊？梗係問你幾多錢嘅喎。我話呢一個唔知幾百蚊美金啊，即係咁樣講。後跟冇耐咧，我哋見到，因為佢有一個係賣嗰啲刀。香港人嘅恥辱啊！腳架刀嘅。咁咧腳架刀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同佢講，不如咁啦，我俾啲嗰啲珠耳繩你啦，即係嗰啲戒指啊、頸鏈啊啲咁嘅嘢，頭箍啊啲俾你啦，你換把刀俾我。後跟佢真係肯喎。因為點解咧？腳架刀太多啊嘛，唔值錢啊。反正啲珠耳繩就少喎。後來咧，我哋將我哋幾個女仔啊，咁啊將其中即係每人呢啲咧，你條珠耳繩咧，即係其實我哋之前喺香港花園街咧買定嗰啲咧，帶晒喺個身度啦。到時就去到嗱我剝兩個頭箍啊，3條頸鏈啊，2隻戒指俾你換把刀。最後我哋真係換咗把刀翻嚟。後來我 friend 話：哇，我哋好似好無恥咁。我唔係無恥，對佢嚟講，其實把手係有用㗎。腳架刀大把啦，係咪先？嗱，我都因為我哋有錶噶嘛，我另外俾咗啲20蚊隻嗰啲咧，即係老廟嗰啲20蚊隻嗰啲錶咧，俾咗2隻佢咁。其實把手佢都係攞去賣翻俾人嘅啫嘛。佢都係攞去出去做騙過第啲人。係啊，即係你唔好話我騙佢啊，可能佢都係大家互騙啫嘛，係咪先？大家互騙。最緊要就係話佢覺得係值咪得咯，係咪先？即係你情我願，你係咪揾支槍指住佢？係咪？係啦。呢啲嘢唔會發生我身上。咁啊，黎老明啦，你話冇俾人呃過，有冇呃過人啊？去旅行咁耐。你唔好話呃人感情啊！我呃人感情就一定有噶啦，話冇你都唔信啦，係咪先？就喺度自欺欺人，呢個事實嚟㗎，基本上。呢啲嘢唔出得街。幾年啦，咁你呃人咧就冇話特登去呃人嘅，但係有時啲嘢即係將就咁樣，即係你呃我呃你咁樣嘅啫。咁即係點啫？即係點？講咁耐兜咁大個圈，你噏乜？個過程係點樣啫？咦吟咁。我哋過程好想知啊！好耐咯，冇印象喎，真係。特別要我講翻嘅話。咁你10單裏邊有冇係咁要攞2單出嚟傾下先得啦，大佬啊！你兜咁耐個圈，你講乜？人哋自己吹出嚟啊！我都好少呃人喎，真係，但係我又唔會俾人呃咯。你覺得呢個可能性有冇啊？以我識阿黎公子咁多年，都冇乜可能。我都唔信。一定有嘅，一定有嘅。我去到旅行好醒㗎，基本上。點醒法啊？當你去旅行嗰時，一個人咧，你啲心思係需要細密啲，轉數比較快啲。人哋講一句嘢，你即時諗10句。其實佢係咪呃緊你咧？定係點樣咧？其實明白？唔係好明白，真係你講咁耐都。即係譬如人哋話帶你，好似你哋話嗰啲帶你去買嘢，我會即時諗，你又唔真係帶我買嘢咧？你有冇揾我笨咧？你有冇攬我開刀咧？因為其實有冇其他嘅目的咧？我會即時諗咁多嘢，就發覺邊個可能性最高咧，就最好就拒絕佢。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唔會俾人呃咧。呢個基本上呢個係出現得好多嘅，其實真係冇俾人呃嘅，甚至係冇俾人呃過嘅。乜嘢你都唔買啊嘛？係啊，我又唔買嘢，我又唔會咩包車呢樣嗰樣。基本上呢啲全部我都唔會做嘅，點會俾人呃咧？完全冇機會呃到我，基本上。哦。喂，係咪揾錯人上嚟啫咁晚？係啊。嚇？唔係啊嘛，你係講俾人呃㗎嘛？咁我呃人，你又話冇，俾人呃又話冇。你係咪去旅行㗎？你咪去長洲當去旅行㗎？呢個點樣揾人？太多私隱啊！我哋呢啲唔可以講。喂，大佬你揾啲咁嘅人嚟嘅？講咗我都冇講。豔遇又講到唔湯唔水咁樣。講啲又唔講啲，下次唔好揾佢兩嚟啊！係咯，咁啊，我勉為其難，俾我講翻啦咁樣。即係呃人呢啲嘢咧，講真，雖則就唔係話成日做，但係點都有做過嘅，好老實嘅呢啲嘢。即係話説啦，當年都係其實又係同阿香一齊喺印度。始終阿香姐瞓㗎，你唔好幫我香姐。我就係同佢去印度張形象先得㗎。喂，次次講到我哋好似唔係去旅行去呃人咁。咁啊，冇辦法啦嗱，即係其實咧就自己老實講係影相唔係叻，但係啲架撐咧都呃得下人嘅。咁話説嗰陣時去到印度咧，就拿住啲大支嗰啲鏡頭啊咁樣啊，就攞出嚟影相咧。咁啲人問我做咩，就自訛稱啦。
或者係啲旅遊雜誌記者嚟嘅。咁跟住喺啲餐廳啊賣幾樣咩鋪頭咧，就話同個老細講話嗱，得㗎啦，你幫我影幾張相，我翻去咧同個老細傾傾佢嗱，我幫你登落啲旅遊雜誌度啊。咁跟住咧，佢哋自動自覺咧，啲友咧就會減價俾我㗎啦買嘢。有陣時咧嫌佢減得唔夠多咧，就再踩多兩腳，話唔係咧，唉真係呢個價唔得啊！咁如果唔係我幫你落唔到稿喎，呢啲咁樣情況，哇簡直真係無良到震啊！我都覺得自己係，唉呢啲咁嘢做得出嘅真係。有咩大不了嘅事啫啫？唔係講真，呢啲嘢我成日覺得。即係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咯。有陣時同埋講真，佢肯賣俾我嘅，我肯定佢唔會蝕。特別喺印度。係啊，印度人都好中意呃人嘅，即係你唔呃佢就俾佢呃㗎啦。你講嘅地方其實比較上係第三世界啊，或者未發展嗰啲經濟完好嘅地方，有冇咁易俾你呃到啊？其實啲歐美啊、美加樓嗰啲。咁阿黎公子即係。經常有啲經濟好發達嘅國家，所以我就冇俾人呃嘅經過咯，就係。但係可惜你又冇呃唔到人，又冇人呃我，因為佢哋比較係現代啲嘅，即係大家轉數都咁上下高嘅。你點會呃到我？你呃我，保護我自己；我呃你，你又保護你自己。你有冇同當地人接觸過㗎？其實我係諗到另一樣嘢咯。阿黎公子係咪俾人呃完都唔知啊？其實就當自己冇俾人呃過啊。懵然不知。梗係唔會啦。佢根本都唔投入成個旅程，係咪先？人哋諗住對佢好啦，佢又估人哋呃佢。唔係女性另外啦，男性通常有啲抗拒嘅。即係女人買手就容易啲啊！嗱，信啦，我都話女人呃人係容易啲嘅，即係同性相佢異性相吸係啱嘅。唔係睇邊啲女性呃我啦，對黎公子啲我彈開添啦，呢啲即時。唔好難講，有時你飢不擇食。你講你阿達腳係嘛？飢不擇食，聽講成日話自己點樣咩師奶殺手呢樣嗰樣喺度啊！我冇咁講到啊！喂，師奶殺手咪真係就嚟殺師奶咯，啲靚妹唔殺咯。係啊，啲靚妹殺你啊！你埋身分鐘係咪咁話會咋？冇啊！佢自稱少女殺手阿婆敵人㗎嘛，不嬲。阿婆敵人，阿公敵人就搶阿婆係嘛？肯定係啊！你中意點講點講啊？係咪先？我覺得係咯，即係大陸旅行基本上都係咁樣㗎啦，艷遇嘅嘢係咪先？咁你講咁耐都講唔到一單半單，你都唔知揾你上嚟做乜？下次話翻俾聯絡人聽話，呢個可以放佢啊呢個。基本上好難咩？因為你成晚喺度有啲嘢唔係好出得街啊！來去去啊！呢度有乜嘢係唔出得街嘅先？啊，問下台長啦，呢啲嘢係咪？阿台長話樣樣都出得街嘅喎，冇嘢係出唔到街嘅喎。唔係嘛？有啲聽過好似電檢處要過檢嘅喎，費事啦。唔會係嘛？會係嘛？係嘛？唔係係嘛？嗱，台長出聲就冇啊，冇啊，聽到台長出聲啊，幾難係算啦。好少台長唔講嘢嘅，你逼到台長講嘢。大家講我肚餓咧，係咪其實需要食一食碗麵啊？唔係喎，好似阿達頭先你話肚餓係嘛？唔係啊，喂，睇你面都青埋，係咪去廁所啊？我哋不如 take 個 break 先啊，而家。咪咯，是但你喳喳林攞廁紙走啦，好。係啦，就你啦，就翻嚟我哋下半場再見啦，哇！好啦，即時俾一啲特別聲效大家聽下。有毒氣啊呢度，大家我哋離開一陣啊，要好陣間我哋翻嚟再講過啊，咁多位，好係咁先。好啦，經過一輪小休之後，要食嘢嘅食完嘢，要去廁所嘅都去完廁所啦。咁我哋又翻嚟呢個國際自由行嘅下半集啦。你啊舒服啦，等你。咁首先呢，我都想補充一樣嘢啊！嗱，我係親眼睇過阿黎老明嗰啲相啊，我喺度證實下佢係真係有去過旅行嘅。大家可能啲聽眾覺得都會心諗，哇！呢條友都冇嘢講，係咪去過旅行咧？咁但係我都幫佢講句好公道説話啦。佢有影過相翻嚟嘅，點都即係都有去過下啲咩地澳洲啊嗰啲嘅，點都。咁回應翻今日嘅主題啦，人在旅途灑淚時，咁我哋都可以喺度分享下，大家可能去旅行嗱，俾人又未必會喊嘅，咁但係有陣時可能遇到啲好感人嘅事啊，或者撞啲咁樣咧，亦都感動而落淚啊，可能都會。咁或者阿達，你會唔會有啲咁嘅經驗咧？好啊，我講先啦，又諗起又係今年啦，啱啱去完台灣旅行，咁喺一個落雨嘅晚上就凍又唔係好凍就。咁我嗰日喺邊度咧？好似喺個墾丁咁俾人揾丁。印度台灣南部嗰個地方好靚啊！俾人叮埋出局添，殘酷一叮。咁跟住咩？跟住就咁行下街落雨，咁啱啱經過啲食鋪嘅門口，咁有個台灣嘅服務員就話：呢位先生，使唔使入嚟避一避雨啊？或者入嚟飲杯熱茶啦，出邊好凍落雨啊！咁咪諗下，哇！你喺香港啦，你行過彌敦道啊，落雨啊，有冇人即係嗌入嚟避雨，同埋斟杯熱茶俾你飲冇噶嘛？咁我覺得台灣人啲人情味幾好咯。係咪我仲記得跟住由玩完墾丁之後咧，我就去咗呢個嘅睇下先。台東啊？台東再上，差唔多係啦，台東。咁
去一個觀光旅遊局就攞啲旅遊資料啦。咁我就同嗰個觀光旅遊局嘅姐姐研究下我今日行程。哇！原來佢話你一日之內由台東咁我玩到上花蓮，一日就好悶嘅時候，因為嗰度啲車好疏嘅班次，一個鐘頭得一班車到啦。咁如果你係要沿途停嗰啲，因為我沿途要停2-3個景點去玩嘅，影下相啊，觀下光，咁咪應該唔夠時間。你夜晚黑趕唔出去花蓮，不如咁啦，橫掂佢，因為佢嘅觀光局咧，佢啱啱喺前面，我好似去八仙台嘅下一個景點，佢都會過嗰邊做啲嘢嘅，咁順便車埋我過去啦。咁佢好人啊，沿途做埋導遊啊，司機兼導遊，俾我影相，介紹下台灣啲地形啊面貌。最好咧，啱啱午飯嘅時候仲請我喺成功一個地方咧，就食埋午飯 lunch。哇，着數晒啦你！開心晒啦，即係幾好人咯。即係一個你諗下一個我又唔識佢又唔識，即係大家第一日相識嚇，咁都對啲陌生人幾好。我就係男仔，佢係女仔，咁變相我真係好感動啦，真係想喊出嚟咯。見到咁樣，你諗下香港都唔會有個女仔無端端停架車嚟問你去邊，順路兜埋你唔會噶啦。喂，佢會唔會對你？咁我生得俊就冇辦法噶啦，係人都知本會美男子之一噶啦。但其實你自己覺得係唔係咧？會唔會係咧？我唔係㗎，我可能係好人啊，或者係見我太辛苦啦，一個人咁孭住個大背囊咁坐嗰啲巴士，一個鐘頭一班車，你都好難玩到咁多地方。可能佢知道一日內都去唔到花蓮，咁索性做個送水人請可以去過嗰邊，咁兜我一轉咯。咁順便介紹風光，又跟住請我喺當地食埋飯。雖然佢又食齋嘅。不過我係食肉獸嚟嘅，我係我算啦咁靚女食到你話食齋，即係算所謂食齋我都好開心啊，笑甜咗心嘅。咁後尾翻嚟我都 send 翻 email 多謝佢咯嚇。佢平時就喺某一間學校咧做呢個教師嘅，咁禮拜6日咧就會去嗰啲旅遊觀光局當呢個義工嘅。咁真係好多謝佢咯嗰次嚇。咁仲有一件事咧，就有一次就幾年前喺日本啦。你啲懶叻啦嚇，揸個地圖周圍亂撞亂咁碰，即係碰釘啦一次，就迷咗路行山。咁我唔知行咗邊，喺九州嚟，我記得喺嗰個亞蘇火山附近咧就沿咗火山邊行好有冇爆發一個已經係死火山嚟啦嚇。咁迷咗路，咁行咗條村落，咁問路啦，原來個日本人話你行錯路啦，唔係嗰個方向啦。咁跟住變相佢又焗住。但係我嗰日我啲日文唔係咁好嘅，咁變咗而家都唔見得好喎。而家根本都冇好過。係啦，廣東話都未講。咪咧？嚟啊！出翻聲嚟，公豬又。唔係我講台灣定係講國語嘅，廣東話嘅。跟住佢咪揾架車翻我去青年旅館度咯就係咁樣啦。我嘅難忘經歷就係咁多啦。咁下一個邊個講咧？接住。即係好人嚟嘅講。我講翻我真係試過喺人在旅途灑淚時嗰陣係幾時咧？我第一次去旅行嗰陣咧，應該嗰陣唔係第一次去旅行，嗰陣應該都去咗好多次嘅。有一次咧，我哋成4個女仔咧就去地中海旅行。咁去完之後咧，咁我哋回程咧就會經過新加坡。經過新加坡之後咧，因為啲朋友冇乜假，我仲有成10日假，因為張機票又唔可以褪後咗，又冇機位翻，咁啊早咗翻新加坡。咁我翻咗新加坡之後咧，啲朋友就走咗。咁後來咧就佢問我：喂，你嗰10日假點啊？咁我話我想落去馬來西亞，我未去過馬來西亞同新加坡玩。咁跟住佢哋咧就走咗，因為之前我哋去咗成個月咧都係4個女仔，後來佢哋走晒，剩翻我一個。咁我嗰日咧就搭翻火車喺新加坡落咗去吉隆坡。咁嗰晚咧咁即係周街逛啦，係嘛？咁我就揾咗唔知 YMCA 住。咁咧當時咧我住間我同佢講我想住間單人房。咁佢話冇啊，我俾間雙人房你啦，咁我住雙人房。咁我到嗰日夜晚喎，因為之前我哋成個月咧都係幾個女仔啊嘛。突然間咧嗰晚之後咧得翻我一個。咁嗰刻咧，哇！即係夜晚咧真係空虛，真係寂寞啦。開始諗下，點解無端端要自己？因為嗰次係我第一次去旅行叫一個人咯，因為好少，通常都係一棚啊幾個啊2-3個啊。突然間由你4個人玩到突然間一個人咧，嗰個過程啦。咁嗰晚突然間喺度喊，我就諗做乜無端端要自己一個人留翻去玩啫？不如翻香港啦，係咪先？咁經過嗰晚之後，我喊完之後，跟住第二朝咧，咁可能慣咗啦已經，咁又覺得唔係喎，一個人都其實有一個人落出去啊，咁走咗真係去玩咯。咁嗰次咧就係我第一次去旅行咧喊啦，即係平日好少嘅真係。即係好孤單咁感覺。即係啊，其實我覺得係唔係話成日有咯，因為咁啱，譬如你由成個過程由你計劃到你去，你都係一個人咧，可能你唔會有㗎。
但係只不過我突然間我就去到早咗翻新加坡，咁我又之前有4個人啦，突然間變翻一個人咧，嗰一刻你就會咯。哦，可能早陣你又細個咧又。啊，嗰陣都唔細廿零噶啦都。哦，思想細咪得咯。思想細啊嗰陣可能。阿傑，咁你有冇啲難忘事件咧？我幾認同阿香啱講嗰個情況咯。咁其實我又少話同佢一齊旅行，但係其實有陣時就一個人去咧，都會撞到啲人一齊玩啦。咁其實有陣時遇到啲啱玩嘅咧，到真係有陣時咁，大家可能都有自己定咗嘅路線啦。咁可能玩咗幾日就一定要分手㗎啦。咁有陣時我自己都會覺得唔捨得咯，真係因為其實遇到啲好 partner 都幾難嘅，咁特別真係遇到嘅話咧，就更加唔捨得咯嚇。即係如果遇到啲唔好啊，冇所謂啊。唔好嗰啲人有咁快得咁快走呢啲啦，係啊。直情一開波，哎呀唔好啦，架車爆胎落去啊！一換完胎之後走咗，跟住。其實你去旅行，你會譬如撞到啲其他國家嘅人咧，你知好多時我哋自己去旅行好容易識到人㗎。咁譬如其實你有冇試過話同啲其他國家嘅朋友識咗之後有啲難忘嘅事一齊咧？即係好似我咁，我試過譬如我自己去旅行咧，我見過咧嗰陣去嗰個係土耳其，去土耳其啦。咁咧有一次咧，我同即係我哋幾個女仔去嘅，就識咗一個日本妹。咁我識咗日本妹之後咧，跟手嗰個日本妹咧就同我哋成個過程一齊玩啊，都幾開心嘅其實。但係即係到佢譬如走咗之後咧，啲人即係講開日本人啦，咁佢哋話其實日本人咧同你做朋友係好容易嘅，但係咧就好難交心嘅。係啦，即係你同唔同意啊？我好同意香姐做講法嚇，即係做個好普通嘅朋友冇問題，但係你同佢深入接觸咧就好難嘅。我唔知係文化問題啊，定語言問題啊，定還是但係大家文化唔同啦。即係自己同翻我嘅經驗就，如果係難忘，我位都係同翻啲中國人嗰啲 friend 啲咯，唔知係咪同聲同氣啊，咁識翻啲內地啊或者台灣啲朋友嚇沿途上。怪唔怪阿達你去日本話讀書讀咗成幾年都真係仲係一個人翻嚟香港咯？咁冇辦法，日本妹唔溝佢冇辦法㗎，係咪先？你有嗰個旅行，其實一定接觸到外國人啦，基本上。咁你有咩有時有啲難忘事件啊？基本上就專溝啲單身女性而一齊結伴去有機會一齊租下車啊，一齊去下旅行咁樣，即係可以純粹照顧下咁，睇下有冇機會發展下咁啊。咁你有冇發展過啊？我都曾經有啲韓國女性到而家都仲有保持聯絡嘅。咪先聯絡同發展咧係兩個樣嘢嚟嘅。開始過，但都中斷咗啦，基本上。即係開始過又中斷咗，跟住又就再聯絡。係啦，某啲理由即係唔可以變成伴侶變成朋友咯。復合。唔係，其實係文化嘅問題，你同唔同意啊？其實始終兩個國家咧個文化差異咧係呢樣好多人接受唔到咯。有嘅，一定有嘅，呢啲一定存在啲問題。但係韓國都好近喎，喺亞洲㗎喎。好近㗎咋，我都試過禮拜日會特登坐飛機過幾粒鐘，跟住之後幾粒鐘翻嚟咁樣。哇！又活上去自己幻想世界之中。唔知係咪幻想喎？唔係啊嘛，飛日飛去幾粒鐘就飛翻嚟。我機票尾都有留喺度喎。即係朝頭早去。晚機返係同一日。同一日。哇！幾抌本喎都。呢個咩團嚟㗎？呢啲咁嘅友誼關係唔可以用金錢去衡量。即係喺機場傾一傾偈，見面嗰個坐翻飛機翻嚟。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咯又。哇！咁係嘅，即係幾千蚊點知傾幾句啊？即係大家大人嚟㗎嘛，有啲嘢唔使講出口嘅係嘛？即係係嘛？嗱咁啊要幾千蚊啦？咁啊值回票價咯，值唔值啊？咁我唔知啊，點啊？我都唔知佢到底做咗啲咩，點知值唔值回票價？即係正所謂不能用金錢去衡量咧，講到尾都係。諗唔到原來我哋黎公子咁黐錢嘅喎。咁我唔係淨係對異性嘅，同性都有嘅。咁啊9年前，我記得9年前哇，我第一次去旅行，唔係第二次去旅行，就去咗個半月。好長噶啦，去邊度啊？真唔使辭份工嘅喎，因為我之前同老細講咗話，你要請我之前，你一定預咗俾個半月時間我去旅行嘅喎。真係犀利嘅。係啊，嗰陣時之後咧就收尾實現咗，就去咗澳洲，咁去咗個半月。咁啊，因為由個半月嗰陣時由澳洲咧東部玩落南部咧，就去咗應該就差唔多成10幾20個地方噶啦。咁啊最尾有一個地方咧，我就識咗個瑞士人。咁啊到而家咧。我啱啱去完瑞士翻嚟咧，都有去揾佢嘅，咁佢都已經結婚，仔都生埋3件添嘛，已經去啊，基本上。即係個瑞士妹嚟嘅。瑞士男人嚟嘅，同性。佢對同性都有時好好嘅。係啊，我哋呢啲即係咁樣，我啲好情深意重嘅人嚟，基本上係。唔係瑞士人純品啲，容易俾人呃。唔會，點會？仲要遇到黎公子咁嘅老手。哇！你咁講嘅有冇搞錯啊？會長你佢咁講嘢點得啊？除咗會籍啦。
你有見到人哋結埋婚生咗3件，你有冇好慚愧自己乜都未做過咧咁樣？原地踏步咯。我做過啊，基本上永不向前不過未去到咯嗰個水平咁解嘅，基本上都係咪先？有時啲嘢好難噶嘛，大家去旅行啫，邊度諗住發展咁多嘢先得㗎？喂，會長傑，你咧？咁其實呢啲嘢好正常，男女情嘅即係點講？大家去旅行即係之前都提過啦，一個人上路咧就可能嗰個孤獨感比較大啲嘅。咁其實就我自己都覺得，你有陣時會遇到啲都係單身嘅女性咧，就好容易兩個人會走埋一齊咯。我一拍即合。咁到後來會唔會繼續發展落去，就睇自己做法啦。呢啲嘢當然。你唔好話喎，我嗰年咧去土耳其旅行啊，嗰陣咧去到伊斯坦布咧，嗰陣去一個市好大嘅市集度買嘢。咁突然間有個土耳其仔啊問我你邊度嚟啊？嗰陣我同另一個女仔一齊行緊個市場，我話我哋喺香港嚟咯咁，跟住佢話我女朋友係香港人喎咁啊，跟住我話我同我 friend 講，自己去吹水啫，唔好信啦係嘛？跟住冇嗰耐咧，佢喺銀包攞銀包，攞張相俾我睇，咦真係一個中國樣嘅女仔嚟㗎。咁跟住咧真係中國樣嘅女仔。我 friend 咧唔知嗱，總之即係佢就話會唔會你嚟嗰個相？可能曾經係啦。跟住咧嗰個中國女仔個樣咧，我已經同我 friend 講，咦真係中國女仔嚟嘅喎。跟住咧，你知唔知個男人問咗我係咪長頭髮嘅？唔係係長頭髮嘅。你咁我真係我 friend 嚟嘅喎。仲有幾多啊？嗱，香港幾多女仔長頭髮啊？行出街都執咗10件8件啦。咪呢係土耳其啊你，sorry 瞓仔咩你？瞓仔咩啦？咪好笑啊！嗰個男人問咗我一句係我令我最震驚啊！佢問我：你係咪住喺筲箕灣？我跟住同我 friend 講：哇！呢個真係堅嘅喎！如果你問我係咪住喺中環啊、尖沙咀嗰啲好普通啫，你個個去旅行都去中環、尖沙咀啦，係咪先？哇！筲箕灣呢啲民居嚟嘅喎，都會識嘅都會識。咁跟住我同我 friend 講：哇！即係有人嫁過嚟嘅喎，係咪？即係咁樣諗。跟住冇幾耐再落咧，喺土耳其成個過程喺度講，咁啊落到去棉花堡嗰度。咁咧跟住咧有一個我哋去棉花堡玩1日嘅啫。咁我喺周圍喺個城市，即係有個攤慢慢喺度行。突然間一個男仔問我：你今晚住唔住宿啊？咁跟住我哋話唔住啦，我哋今晚走啦。咁跟住佢話：你邊度嚟啊？咁係嗰句㗎啦。我哋香港人嚟。咦，我老婆都係香港人嚟㗎喎。我老婆叫鄭秀梅喎，你識唔識佢啊？咁話鄭秀文個妹啊？點我知啊？跟住我同佢講我哇唔係啊嘛，即係我已經喺我嗰個過程裏邊，我去10日8日已經有2個，直至到我翻咗嚟個會啦。咁咧就我哋其中一個會友啦個妹妹咧，又真係嫁咗去土耳其喎。咁我先發覺哇，原來唔係㗎，原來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去旅行嗰陣識嘅，你明唔明啊？咁我哋香港男性係檢討下，點解咁多女性界外？唔係土耳其啲男仔幾靚啊！即係女仔嘅眼光裏面，土耳其啲男仔好靚啦。人品唔知好唔好啦但係我覺得就有一個半個你就話咁啱啫，幾個喎，係咪先？哇，得個檢討下啦呢啲。你都一樣啦，唔好活在自己幻想世界。我都發生過類似經歷啦。嗰陣上大陸玩嗰陣時咧就好奇怪，因為其實冇乜幾好咧，啲賓館咧係男女同房啊。嗰陣時我都係住大房其實。哦，係啊，係咁啊，比較少啦，男男女同房。咁咁啱有一次啊，其實嗰間房得3張床嘅啫。咁我住咗先。咁後來有一次我出咗去玩，夜晚翻到去咧就唔知隔離張床有個日本妹。咁佢就傾開偈，跟住話香港嚟，跟住佢話：我咧喺香港打工喎。即係日本妹喺香港。咁其實嗰陣時我都玩咗差唔多成3個月啦。佢失驚無神問我住邊，我都仲要諗一諗，拗一拗頭，我先諗翻，喂死啊住邊咧？我話等3個月未翻過，飛翻過去，咁跟住話沙田，跟住佢話：咦我又住沙田喎。個日本妹話：哇！跟住我都同阿香弟嗰個反應差唔多啦，係咪吹水啊？你聽我話住沙田，你又話你住沙田，跟住佢居然講得出一個好運中心。哇！就響正沙田市中心嘅一個民居啊，近火車站嘅。咁我都覺得哇，真係有啲料到喎，堅喎呢個應該。所以佢唔係講尖沙咀啊、中環呢啲遊客景點係啦，佢真係講咗啲民居嘅地方出嚟啊嘛。咁啊，真係可能喺住過嗰邊啊，真係。我試過有一次嗰陣去尼泊爾又係咁啊，我哋去到就住一間酒店喺捷雲啊睇野生動物。咁啊當時佢又問我哋你邊度嚟啊？咁我話香港。我哋都有一個香港女仔翻咗嚟喎咁我可能話咩翻咗嚟啊咁。佢話原來呢個女仔咧就當時咧係一個人就去尼泊爾旅行，去到捷雲嗰陣咧佢就包咗個電單車，就包咗個導遊，就真係喺個國家公園嗰度行下玩啊咁。後來冇幾耐咧，呢個女仔咧就嫁咗俾呢個導遊。哦，咁呢個異地情緣。跟住冇幾耐咧，呢一個導遊咧就即係申請嚟咗香港，就住咗喺元朗嗰邊。住完之後咧，跟手冇幾耐咧，佢哋即係我哋嗰次去尼泊爾有成6個女仔啊。
咁跟住咧嗰啲導遊話係啊翻咗嚟啊，咁你同佢傾下偈啊。咁我跟住冇話，我哋真係喺間酒店見到嗰個香港女仔，個女仔係啊，我嗰陣一個人香港人嚟嘅。咁其實我嫁咗嗰個尼泊爾人咯，佢而家我老公就即係去咗香港住啊咁。咁我話咁你做咩嘅？佢話我做社工嘅。咁我早幾年嚟旅行嗰陣咧就即係識咗佢啊，咁啊後來結咗婚啊咁咯。跟住冇幾耐咧，咁你跟住我同我朋友講咧，我話我終於揾到個謎底。我因為之前咧我哋去嗰陣，我哋留幾日啊嘛，我發覺啲導遊咧對啲香港女仔好好㗎。點解咧？即係我係唔知，我成日諗住即係梗係啲風度嘅問題係嘛？直至到咧我見到個女仔傾咗偈啦，咁我揾到個原因啦。我就係話咧嗱，其實對佢嚟講咧，可能就係話有前科啊。之前就試過喎，係嘛？即係有個香港女仔會嫁尼泊爾導遊嘅喎，係咪先？有咁嘅情況發生啊，所以佢對啲香港女仔咧就好好嘅。咁我同我 friend 講，我終於揾到點解，即係佢對啲香港女仔咁好咯。哦，即係下次我去尼泊爾揾啲女導遊咁啊，我啱晒啦。哇，啱晒啲女人啦唔出街做嘢。哦，係啲男人出街做嘢。 Oh my god！但係我外形啊，膚色襯到我哋大腳啊嘛，唔怕一拍即合啊，擺得明嗰啲。咁有時唔係嘅，有時你去到即係你又未必，你有時見啲人即係佢去旅行識咗另一個結婚嘅，其實都好多啊，係咪啊？即係我哋個會都有啲係咁啊。大把有啦，異國情好多都有啊。我就異國情邊經夢散啫。你散咗好耐啦，你根本就花一陣間啫，都冇乜點樣發展過。未散嘅啲魚。嗱，咁我哋就呢個人與人之間嘅感情咧，唔一定男女關係咁，其實就即係咁大家出到去旅行，咁可能阿香都會同啲女性做好朋友，咁男嘅亦都有機會同男嘅做好朋友，咁其實咁都可以講翻下以前自己嗰陣上雲南啦，咁大家之後都有一段時間留喺雲南好耐，咁其實我去過三次，咁第一次我響麗江識咗一個做工藝品開鋪頭嘅男人，佢話佢係安徽人嚟嘅，咁啊跟住其實第一次去咧，我留咗幾日張麗江，咁我認得佢同佢間鋪，我唔知佢叫咩名，跟住第二次我去到行過佢鋪頭門口，跟住佢就嗌我，佢話又翻咗嚟啦你，跟住我佢認得你啊？係佢認得我，好嘢喎！因為我都買咗幾多嘢，其實佢買啲咩嘅啫。我老陳又翻嚟啦，翻嚟攞，係啊，請翻嚟啦又。跟住第二次就其實首先咧嗰陣時我翻到麗江咧，我其實諗住一路北上嚟上西藏嘅，其實咁啊嗰陣時我個計劃咧就停完麗江之後就唔會再翻去嘅嗰次，咁我臨走都買咗啲嘢啦，跟住傾開偈，咁跟住佢話，你都唔知幾時再翻嚟㗎啦，我送多幾件俾你啦，唔收你錢㗎。哇！咁即係其實佢嗰啲咧已經計到我好平㗎啦，我俾錢買嗰啲。咁嗰陣時其實都幾感動啦。咁跟住後來亦都即係我諗住去西藏就去唔到啦。咁亦都翻轉頭又經過麗江。咁跟住後來一路喺雲南啦嗰段時間。咁我臨走都特登翻多一次麗江啦，因為我幾中意嗰個地方啦，唔係話淨係揾呢個朋友嘅。咁我臨走嗰晚，跟住嗰個老闆同我講話。你聽日走啦，我今晚我請你食飯啦。跟住我話喂唔使啦，跟住我請你食飯啦，不如。跟住佢就講咗一句話：哎呀唔好咁客氣啦，我哋係朋友嚟噶嘛。即係可能一句好簡單嘅説話，但係我嗰下真係好感動。其實感動係啊，因為萍水相逢。自己又嗰陣時都成4個月未翻過香港啦。哇，4個月啊！咁你而家出咗咁耐啦。8幾日啊？咁就所以可能嗰個。啱提過啦，嗰個孤獨感啊大啲啦，咁突然間有人話我哋係朋友，咁嗰一刻都真係好感動嘅其實。但係其實話我手嗰個人話，好少見到遊客會留喺一個地方太耐。其實你諗下啲，即係我哋去旅行咧，其實係喺個地方好匆匆幾日嘅咋，係嘛？即係頂籠咪10日8日係嘛？而且你諗下，你再回頭再翻去翻同一個地方見翻同一個人喎，即係就算係啊，我喺印度咧，即係我第一次去嗰陣，到我第二次再翻去咧，個感覺啲人係對你好好多啊，因為佢你要翻嚟喎，係嘛？到後來你再去多耐少少咧，佢就會去接你機咧，呢個感覺就係好似你翻屋企有人接你機咁啊！即係嗰個感動其實係幾好嘅，即係令到你好可能你未必會中意嗰個地方，但係你會因為嗰個人，你會再重新去翻嗰個地方一次咯。你哋同唔同意啊？我都同意。尤其譬如台灣人啲人從味咧幾高嘅，譬如南部咧，我試過嗰陣去又係去墾丁啦，係啊，墾丁啲景點好鬼遠啊嘛。係啊，要包車啊，要包車好煩，好麻煩。咁我哋住嗰間民宿咧，嗰個我哋叫老爹啊。
元氣老爹嗰個老細，咁個老爹就話你哋去邊啊？我想上嗰個國家公園，係啊墾丁國家公園，係啊，墾丁國家公園。佢話你哋咁樣上去啊？你一係搭的士嘅啫喎，一係你就搭巴士，不過巴士係好疏，好疏，一個鐘一班嗰啲旅遊專車，係啊。跟住冇佢就話不如我車你上去啦。我話哎呀，你特登車我上去，唔收你錢啊？佢冇真係冇收我錢。佢嗰邊啲人幾好。係啊，佢冇收我錢，得我送你上去。佢係特登揸架車兜我嚟上去。兜你一轉。係啊。咁兜翻嚟落嚟啊？話大佬你幾粒鐘先兜你落嚟啊？碌落山啊，唔兜你落嚟自己。冇意思開口啊，大哥。咁啊係。咁人哋兜你上去都算啦，你落容易啲係嘛？落易啲，碌落嚟就得啦。碌落嚟啦，係咪先？講滾落嚟。你去旅行好少見到而家咧，仲有呢啲咁嘅人咯。有時你撞到嘅又真係覺得幾感動嘅，係咪先？真係慘。咁冇嘅嗱，我又覺得阿黎公子一路冇咩講咧，就係佢嗰啲所謂精明啦，成日諗住人哋佢，人哋對佢好啲可能，所以佢係冇嘢講嘅一路都。係啊，人哋對佢好啲又以為人哋對佢有意思有古怪啊！唔係男嘅對佢好啲咧，又以為人哋佢；女嘅對佢好啲咧，又以為人哋對佢有意思。我心靈比較脆弱啊嘛，係 OK 嘅，又嫌人哋咩啊？樣又麻麻地啊，有少少身材係嘛？係即係咁，係咪先？佢咁揀擇。梗係咁噶啦，做人有要求，咁去到旅行更加有高要求添啦。有咩要求啫？有咩要求啊？見到嘅人有咩要求啫？係咪先？有嘅，去到外國，當你單身嘅時候咧，你寂寞嘅時候咧，你唔會求其羅底橙揀件噶嘛，係咪先？你梗係希望揾個好啲嘅，有機會真係終老噶嘛，分分鐘喺外國。俾人中有分你，終老。揀錯對象梗係俾人中啦，呢個當然噶啦，係咪先？無可避免。你衝昏頭腦啊你！同當地人都冇接觸。咪係咯，你都唔係去旅行嘅。又唔同人接觸，又冇包車，我接觸唔係你哋嗰種接觸。有冇食飯㗎？你嗰邊？我梗係有啦，我自己煮㗎，都話都聽唔到咩？上集講咗啦。你話喺咩車嚟？咩揸住個烹，揸兩個烹，跟人哋幫你煮埋。煮嗰時都係個接觸嘅機會嚟㗎嘛，我都唔會放過呢啲咁嘅機會㗎嘛。但係堂大喺街邊冇可能㗎嘛。但係人哋放過你啊，人哋。我唔知喎呢樣嘢。你唔似啲咁含蓄嘅人嚟喎，啲當街兜搭啊嗰啲，我覺得你話你唔會做，我真係唔信咯。唔係佢有事，人哋唔睬佢啫。哦，兜搭順風車我有事啊，真係。但係其實你有冇試過去旅行嗰陣坐順風車咧？有試過，啱有演出第一次。但係其實你有冇嗰個感覺驚嘅？因為你始終都係順風車啊嘛，你唔知你揾人嗰個人係點樣噶嘛，係咪先？驚唔驚我覺得？講真。我就真係唔夠膽講話100% 肯定啦，但係咁即係起碼試咁多次都冇事，我都會睇下嗰個人係點樣先咯。可能男仔同女仔諗嘅嘢又唔一樣，如果女仔就未必會咁學嘢去。咁你始終蝕底啲嘅，有事嘅女仔就因為呢啲嘢大家明㗎啦。係啊，啱啱。同埋即係亦都試過，其實有一次就係都係響大陸啦，嗰陣時響個雲南嗰虎寮行山，咁啊冇車坐其實，咁啱有個。嗰啲農夫啊，揸住架拖拉機，跟住停低問我上唔上，跟住我話是但啦，因為嗰陣時行咗2日咧散晒啦，個人差唔多到終點嘅其實都，咁佢後來臨走即係去到咁上下，佢因為我又出翻鎮嘅要，咁佢又係順路啦，佢就唔係去鎮嘅，咁佢去到一個路口嗰度，佢話你向前行去到個鎮㗎啦，咁我就去，佢又駛上條小路度，咁跟住我就即係。都揞咗唔知5蚊人民幣俾佢啦嗰陣，跟住佢話佢又唔要，太少啦。唔係，人哋根本都冇諗住要賺你錢。繼續咁問佢，我唔博股，你真係真情收錢啊！有你啲咁嘅會員，我真係覺得成日講錢。得，繼續。咁跟住即係我同佢都好似拉鋸一陣啦，咁佢都唔要，咁我咁啱。因為行山啦，咁有啲餅嗰啲嘢，咁啊咁啱佢又唔知有2個細路喺度嘅，咁啊俾啲餅嗰兩個細路咯，跟住就抱埋嗰2個細路走啦，係嘛？係啊，養到18歲先拎翻嚟㗎啦。係啦，係所以點解我哋會長去到咧雲南有個稱號咧？叫咩啊？雲南做乜嘢大家都知啦，係咪先？呢樣嘢可能新鮮啦，前幾集都講過啦，即係遺孤啊！有遺孤呢樣嘢啊嘛，明白？所以成個要領養，唔係麗江，所以有啲細路似佢嘅。你明唔明啊？我覺得係㗎。係嘛？你上次去麗江，你話翻嚟話俾我聽有啲嘢會想揾結結，一落機就歡迎，你慳啲啊！你嗰啲國語啊，你聽啲名人講嘢啊，我先奇啦。傻啦！呢段嘢一定要講翻轉頭。講嘢嘅，佢覺得去揾人嘅古仔都幾好笑喎，其實。係咯，佢啲真係雲南式廣東話係嘛？唔係人哋聽得明啦。喂，我哋應該講翻俾即係啲網友聽啊，其實嗰單嘢係點樣嘅？阿傑，你講嚟聽下先。即係話説係點樣嘅咧？即係岔開少少話題啊！其實唔關今次個主題事嘅。咁其實有一次阿達就去到麗江，就突然間打長途電話俾我話：
阿傑啊，我係阿達啊，我而家麗江啊，你有冇啲朋友要我幫你揾啊？咁跟住我話是但啦，咁我因為我就其實講真，我驚佢喺嗰度求助無援嗰陣時咧，就有啲朋友照應下佢，咁介紹兩個 friend 你識我隔下。但即係話啱啱話即係我啱提過嗰個古仔嗰個賣手工藝品嗰個 friend 啦，咁我都介紹俾佢聽。咁嗰個朋友咧其實姓孫嘅，咁啊兩兄弟喺嗰度開鋪。咁我知佢，我又驚佢唔記得講個名俾佢聽。咁跟住我話嗰兩個兄弟姓孫嘅，你話去到揾孫氏兄弟啦咁樣啦。咁跟住後來阿達隔一排咁翻嚟香港，跟住話同我講話，巴傑唔係喎，你同我講啲鋪揾啲人咧間鋪頭喺度啊，但係啲人全部都唔啱嘅，點解？咁咧當時咧就係我哋成班人食緊飯，咁我當時就問佢啦，我話哇，你啲 friend 突然間大陸嗰人好似話突然間冇晒噶嘛，係咪？點會跟住我就問佢，失蹤晒咧突然間我哋突然間腦轉一轉，我話阿達啊，用普通話講孫氏兄弟嚟聽下，咁阿達就咁講啦，俾阿達講一次，孫氏新啲。咁就出事啦，跟住出事啦。即跟住咧，阿會長咧亦都話啦，我仲有另一個朋友嘅，嗰個女仔咧叫咩啊？叫咩名啊？曉霞。阿曉霞。咁咧，我哋突然間佢又話曉霞都冇做啦，都呢個人都冇埋啦咁。咁我跟住我又同佢講，我話你用曉霞用普通話講一次嚟聽。小霞。咁咧，基本上咧，你就聽到佢個小字嘅啫。係啦，咪就馬喺度少咁。即係用國語嘅跟住咧，粗言我哋就話好簡單啫。我話你好啊，即係阿會長話你好人唔揾個人上嚟，一上嚟馬喺度少你，咩都少唔出係咪先？係有人都話冇啦，係咪先？冇都話有啦。所以你真係即係證明其實個語言溝通咧，你個問題係好大嘅，你明唔明啊？唔關人哋事嘅。我身體語言搭夠啊嘛。但係身體語言嘅嘢，你知你肢體㗎啦，係咪先？你又唔係阿張達明，真係認佢詞論個人，你唔知你啱乜。所以我話俾你聽咧，其實有一次咧，我聽過人哋講咧，話阿達咧去嗰度去邊度係西藏旅行啊？新疆啊？西藏個巴基斯坦啊？唔係新疆中巴公路啊嘛。中巴公路嗰單嘢咧，你講你中巴公路嗰單嘢俾大家聽下。邊單嘢啊？你俾人哋掟翻佢落嚟嗰單嘢啊？哦，只係嗰啲護照出咗啲問題啫。係啊。就冇乜，又唔係語言溝通問題嘅，佢只係覺得點解你個護照冇離境印？咁其實我哋香港人離開中國邊話離境印咧，只係攞個回鄉卡就搞掂啦，乜嘢記錄都冇咁咪吸引。但係嗰啲阿叉哥就唔明白啦，就 no back to China， 哇，真係笑話，香港人都會俾巴基斯坦驅逐入境，唔俾人入境，咁啊變相就咁樣啦，都幾翻嚟都俾好多人笑啊嚇，一個香港咁發達嘅地方去到巴基斯坦。以為你嚟做黑市，就以為我唔知似恐怖分子咁樣唔俾我入嘅。因為你講嘅説話，你覺得你唔應該喺嗰個國家出現啊？咁樣喺邊個國家出現啊？即係可能你話你講廣東話，香港人覺得唔係喎，你好似啲山東話。唔係佢講國語，可能啲巴基斯坦人都做開邊境嘅，識聽啲國語，覺得佢扮嘢咯。可能大家聽過啲國語啦嘛。我唔明點解邊境嗰啲中國人會明佢講乜咧？我就係覺得佢嗰啲。所謂佢啲邊境人員同佢講啲嘢係佢自己作出嚟咯，我肯定佢聽唔明人哋講咩。有傾有講，人哋亦都聽唔明佢講咩咯，我覺得係。所以佢話俾我聽，佢同人哋握埋手啊，有傾有講，人哋明晒佢成個過程發生咩事，用普通話講咧，我成日好質疑呢個可能性。係啊，即係有個真實性有幾多嘅？握完手跟住唔知落手扣咪跟住啦。咪咯，係啊，扣翻嚟香港係咪？咁好啦，今日就大家都有講有笑啦，咁其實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希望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啊，好啊，咁多位，拜拜，再見。拜拜。